再嚟就講到佢一個笑話，佢對家肥佬黎《生果日報》，佢咧就好憎肥佬黎，咁咧就肥佬黎咧就每一日咧，佢同我講啊，每一日佢揾《西方日報》啲人就去佢嗰個陸羽酒家中環，咁即係陸羽酒家咧，阿馬仔同我講咧，佢6點半至7點咧一定喺度飲茶。咁佢揾個《西方日報》嗰啲狗仔隊咧，就跟住喺對面，喺佢對面啊，做狗仔隊都跟住佢。咁咧就喺嗰個陸羽酒家對面啊，一路跟住佢，等佢去邊度啊，一路去邊度啊，咁一路跟住呢個肥佬黎。咁咧佢咧有同我講過，佢話肥佬黎咧呢個嘢咧都要淋佢強水啊！佢好中意講淋強水嘅喎。上次啊，佢都係要淋我強水嗰擺半島啊，咁佢又半島話淋我強水，因為嗰班人咧就話：哎呀，半島淋強水咧就會殃及廚餘啊！佢又好中意講淋人強水嘅喎，佢個膽咧就好細嘅，但係叫人做嘢咧就好大嘅嚇，佢自己係老鼠咁嘅膽嘅呢個馬仔。咁咧佢咧就後來就同我講，佢話咧，都係佢而家搞佔中，肥佬黎。咁我哋不如咁啦，佢話佢不如咁啦，佢不如咁啦。佢話我都唔，佢話佢都係都係唔好搞咁大坑嘢出嚟啦。咁啊，佢話咧，佢自己話，佢話我都係諗過啦，揾律政司拉鳩佢，等佢坐監啊，還是佢搞佔中啊嘛，咪拉佢咯，拉佢坐監，咁啊。佢都冇晒面啦，要坐監就啱唔啱啊？咁啊，跟住同我講，佢話：我都唔搞咁多嘢啦，就咁啦，呢件事就咁啦。咁啊，佢同我講，咁啊呢件案就冇案嘅喎，呢件係佢同我講，我聽到佢同我講。咁啊，我就唔理人哋講乜嘢啦，係嘛？有冇發生過乜嘢係嘛？佢講乜嘢我咪照聽咯，啱唔啱啊？係嘛？